係占星師 Eddie。咁嚟到獅子座嘅朋友啦，2026年你嘅星座運勢到底會係點呢？咁係上升獅子座或者係太陽獅子座嘅朋友咧，都可以用嚟參考嘅。好啦，咁你嘅大時代咧就終於來臨啦。咁係點解咁講咧？就係因為木星喺7月左右咧，咁就會進入你嘅星座。咁而咧日月食嘅軸線咧都發生喺你嘅星座。咁其實今年無論係年頭定係年中定係年尾，其實都講緊係好似有一啲重要嘅轉捩點咧，會發生喺你身上嘅。咁而呢啲星嘅轉換咧，其實係講緊好似將個焦點咧重新擺喺你身上。咁你不嬲都做慣焦點噶啦，係咪？咁所以咧，你係咪已經係好期待咧？咁定係而家咧，因為嗰個形式唔同咗啦，同埋真係要成長嘅方向咧，亦都係因為呢啲星咧而打開一啲新嘅格局嘅。咁所以咧，嗰個方法或者個形式咧，係同你認識嘅自己係有啲唔同嘅。咁呢個係因為咧，木星雖然會入獅子座，但係佢亦都會同對面嘅冥王星咧係有一個相位叫對分相。咁即係話咧，係可能你真係需要係好核心咁去認知到底自己真正嘅力量係啲乜嘢，同埋乜嘢先係屬於你嘅光芒。咁係嘅，咁可能一路以嚟你對於自己嘅力量，對於自己嘅身份都好確認、好清晰。咁但係咧，到底點解你仲係覺得自己不被認可咧？同埋即係有一啲其他人嘅聲音啊，定係其他人嘅觀感咧？咁你仍然係咁在乎咧？咁呢個係因為咧，你未真係嘅即係你應該係話需要喺一個叫做真係從自己自信嘅態度入邊出發。咁而呢一樣嘢到底點樣可以連結到一啲你好陌生嘅人咧？咁呢一個亦都係今年嘅一個議題嚟嘅。係啦，因為陌生呢一樣嘢咧，其實本身就係真係需要嗰種火花咧，咁佢先至變得唔陌生。咁而呢一樣嘢咧，好可能喺你暗啞底咧係好驚嘅。咁啊，梗係驚㗎啦。咁其實本身咧就係已經咁驚㗎啦。但係到底點解今年咧，即係嗰種恐懼咧，係可以轉化成為一種新嘅動力咧？咁其實就係要認識咧一啲叫你失落咗嘅面向，係即係隱藏咗嘅嘢咧。其實簡單啲講就係隱藏咗嘅嘢到底係啲乜嘢？咁一個人係一定會有好多嘢隱藏嘅，但係點解要隱藏咧？其實係因為我哋唔覺得需要曝光，定係我哋唔覺得對方會接受我哋。咁所以咧喺呢一方面咧，或者需要即係更加去發現到底乜嘢係真係喺自身有嘅能量啦，同埋點解呢一種能量咧係對於身邊嘅人係會有某一種嘅反應同埋態度啦。咁同埋都係嘅，其實一路以嚟你可能即係控制得好好嘅嘢咧，咁今年咧可能反而要喺呢一方面咧要即係深入啲去轉化。其實控制呢一樣嘢咧，都只不過係因為咧我哋暫時覺得佢未準備好。咁但係咧，你到底幾時準備好咧？咁其實就係開始你發覺唔需要控制，同埋唔知點解你就係相信身邊嘅人會接受你嘅時候咧，其實成件事咧就可以去 move on 啦。咁成件事咧就嗰個流動咧就會順暢翻。嗱，咁所以咧，即係關於自身啦，關於健康啦，同埋關於人際關係嘅伴侶關係咧，其實都可能喺今年咧需要有一個好深嘅調整嘅。係啦，咁可能自己嘅位置同埋自己一路以嚟熟悉嘅人啦、事啦，咁其實到底佢嘅可能性係可以點變咧？其實都可能令你好吃驚嘅。其實咧，因為你今年即係雖然話嗰個轉變咧，主要都係嚟自於你，但係咧你身邊嘅人咧都同時喺度轉變緊。咁所以咧，兩者加埋一齊嘅時候咧，到底嗰個化學作用係啲乜嘢咧？同埋到底可以帶動一啲點樣新嘅生活方式俾你咧？咁呢一個咧就拭目以待啦。咁而且咧，即係最緊要就係堅守一個即係叫信念啦。咁就係你所有嘅變化咧，都係會令到你越嚟越好嘅，越嚟越滿足嘅。咁如果喺呢一方面係開始發覺，即係知道點樣玩啊，咁然後知道嗰種滿足感係嚟自於邊度嘅話咧，咁其實就可以咧去繼續去前行啦。係啦，咁所有星咧，基本上嗰個轉換咧，即係好似今年都係衝住你而嚟嘅。咁固定星座之中咧，咁你都算係最明顯有變化嘅一位啦。係啦，咁今年咧真係12星座咧都會有變化嘅。咁但係咧真係始終有一啲咧，即係叫喺核心入邊，咁嗰個咧就相信係你啦。咁而且咧真係有一啲經歷過嘅嘢，點解佢會成為你嘅一啲資源啦？同埋點解佢會成為嗰種推動力啦？
咁如果你真係仍然係有一啲嘢係接受唔到，或者係仍然有一啲嘢咧係好想去甩開佢咧，咁可能呢一方面咧反而要即係叫俾啲信心咧去望下到底點解咯。咁因為咧嗰個原因咧，其實先至可能係令到你更加可以開花，更加可以有力量嘅一個動力嚟嘅。係噶，其實咧情緒啊，或者係一啲即係叫做陰暗面咧，咁一定係會佢其實唔係會曝光，佢係真係會係令到你咧好似唔敢去做某一啲嘢。咁而家咧就反而係要令到你知道咧，原來你唔係即係咁係咯，即係唔好卡住喺呢一度喎。咁同埋嗰樣嘢咧，其實唔係真係一啲好難解決嘅嘢咯。咁而且真係嘅情感呢一樣嘢咧，嗰個即係入邊嗰個動力啊，同埋入邊嗰個拉鋸嘅能力咧，咁一定係會令到我哋咧，即係叫改變咗我哋成個人生嘅態度添嘅，係可以。咁但係咧喺呢一方面，到底你點樣可以用一個好理性啦，又好有熱情啦，即係呢一個態度咧去轉化嘅話咧，咁其實就會變成咧係一種好新嘅動力，同埋咧你係真係會知道原來自己嗰個真正嘅位置係點啊。其實係一個好輕鬆嘅位置，而且唔係一個咧叫做要成日背負住啲咩壓力嘅一個位置嚟嘅。係啦，咁如果你仍然係覺得你要做好多嘢去證明自己夠叻嘅話咧，咁我諗就不必要啦。因為咧今年咧其實係所有星象咧都話俾我哋知咧，就係我哋反而係唔需要做一啲嘢去證明自己咧，其實先至會自然啲嘅。咁呢一個流動咧，亦都會令到我哋咧更加享受嗰個即係真正生活嗰個樂趣，真係因為自己而嚟嗰種樂趣。係啦，咁就不妨開放多啲啦，咁然後就係可以即係中意做嘅嘢，咁就係投入啲啦。咁而且咧，嗰個投入咧係可以令到即係更加多人欣賞。咁因為咧欣賞呢種動力咧，始終係喺你身上。咁所以如果你加咗啲能量落去，咁其實嗰個欣賞嘅能量咧就會越嚟越多啦。係啦，咁而呢一個即係呢一個咁樣嘅流動方式，到底係點嚟嘅咧？咁其實你唔需要知點解，但係總之就係咧，你真係如何去分享你自己覺得美好嘅嘢，咁又如何真係唔需要對於一啲額外嘅嘢咧，即係太過恐懼，佢會影響到你。咁其實最重要咧，就係享受每一刻，係啦，就係成為自己嘅狀態。好，獅子座嘅朋友，咁就加油啦！